而家咧大家好，好耐都冇同大家開箱啦。今次呢，我喺國內度就買咗一啲嘅產品，想同大家推介。首先見到我呢度呢，就買咗一個立體風扇嘅防塵套啦。呢度係有2個 size 嘅。我而家手上呢一個呢，係比較長啲，可以呢套住一個高嘅風扇。另外矮啲嘅呢，短身啲嘅呢，就係要包住呢我嘅暖風機。咁你見到呢，都有人一樣咁高噶。咁我就係攞嚟包呢一個風扇啦。咁你套咗落去之後呢，咁直接拉呢就可以成個煲包晒。咁我包之前啦，咁我亦都買咗呢一個嘅扣，係可以收納呢個風扇嘅一個電線。咁收納好完之後呢，咁你成個咁樣包住呢，咁就會係都幾靚，同埋係可以防塵。綁埋個蝴蝶結之後呢，成件事就完成噶啦。咁啊，整體嘅顏值呢都唔錯噶，大家可以考慮下。一樣介紹嘅呢，就係我買咗呢個掛衣架啦。咁佢就本身係木製嘅，有3層，我就揀咗呢隻嘅桃木色。我覺得佢呢帶來一個好溫暖嘅感覺。咁我可以砌俾大家睇。砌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呢度就已經係有齊晒佢所有嘅配件噶啦。其實砌呢個架呢就唔難嘅，只要對準翻所有佢俾你嘅洞位呢，加一啲嘅螺絲，咁就已經得。需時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就已經完成。有一個溫馨提示，就係呢啲窿呢喺個木洞裏面呢，必須係要向外啦，因為呢一陣間會插啲木條落去，係掛衫嘅。有咗呢個衣架，一入門口就可以已經將啲衫掛住，同埋放埋手提電話添。下一樣同大家介紹就係呢隻叫 Sweet Garden 嘅蔬果清潔液，佢係由植物萃取所造成嘅。咁佢亦都有代言人嘅，就係谷愛凌啦。咁我買呢個 package 呢，就係49.9，就有2大支，再包埋呢一個嘅擠泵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再睇翻呢，佢再平啲添，好似35.9已經有2支裝啦。就用佢呢嚟洗藍莓，就俾大家睇下。一般嚟講，大家買咗啲藍莓呢，都會見到好多蠟呢黐喺上面，白色嘅。就算你浸佢啦，或者呢係加咗一啲嘅梳打粉呢，其實都洗唔到佢呢一陣蠟㗎。咁所以我而家呢，就加少少呢隻蔬果清潔液落去，少少就已經夠噶啦。其實我都加多咗個份量，一陣間大家都會見到佢會有好多泡嘅。不過唔緊要，你只要洗翻乾淨，洗多幾次呢，咁嗰啲泡呢就會冇晒噶啦。加咗水之後呢，咁我就會搖下啲藍莓啦。咁你唔需要每一粒呢逐粒呢係去捽佢嘅。咁啲泡呢，你就倒咗佢，咁啊將佢再沖洗啊過濾幾次呢，咁就會冇晒。咁啲藍莓呢，亦都見到呢係冇晒嗰啲蠟噶啦。再嚟多個好物推介，咁呢其實未攞出嚟之前呢，大家可能睇到啦，我黑色嗰邊呢就係個雪櫃啦，咁而白色呢邊呢就係櫥櫃個台面啦。咁不嬲呢，我都有條好大嘅罅嘅，咁呢條罅呢，其實就嘥咗個位置之餘呢，成日都有啲嘢跌咗落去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淘寶嗰度呢，就見到有個呢冰箱夾縫板，咁就買咗翻嚟呢，度咗個位置，咁就將呢一個夾縫呢，就封住咗。咁個好處當然啦，我就覺得個台面個位置會大咗啦，同埋最重要嘅係呢啲嘢唔會跌咗落去咁嘅。好簡單，其實佢呢就俾埋2條呢一啲嘅磁貼俾你啦，咁你磁咗落去呢塊板嘅側邊嘅位置，然後將佢直接磁落去個雪櫃就得噶啦。咁我另外中意佢嘅呢，就係話佢呢一個嘅磁貼呢，你可以隨時拆又得，黐上去都得，唔需要用任何嘅膠水係將佢封住。咁快呢，就完成咗啦。咁我只要將呢一部飲水機推埋去呢，咁我個台面呢就會多咗啲嘅位置。雖然呢唔係話多好多啊，但係就係正正多咗少少呢，對我嚟講亦都方便咗好多。
跟住落嚟同大家推介嘅呢，就係呢部賓勞嘅攪拌機啦。咁我其實都用咗一段日子噶啦，而家先至的起心肝同大家去拍片嘅啫。咁我有咗呢個賓勞攪拌機之後呢，我發覺佢嘅攪拌能力呢係十分之好，我亦都唔需要做太多嘅工作。以前呢，我做呢個咁嘅牛油、番茄、青瓜果醬呢，我需要切到佢哋細粒之餘呢，先至擺落去部攪拌機度。咁但係你見到我而家唔需要將佢切細粒，直接將佢刮咗出嚟，擺落去呢部嘅攪拌機度，一陣間開掣，佢就會自動同你打得呢係好碎下噶啦，唔會話一啲碎一啲唔碎咁樣嘅。呢支呢就係賓勞嘅攪拌棒，咁佢得兩個掣嘅啫，上面呢就大馬力，下面嗰個呢就係細馬力嘅。咁你擺好咗個位置啦，咁你可以一開始嘅時候用細馬力又得，大馬力都得，冇問題，隨你自己個人喜歡嘅啫。我想俾大家睇得清楚啲，所以我將呢個呢攪拌呢個杯呢就打斜，咁大家會見到而家係點樣打法。其實真係話咁快呢，佢已經將你嘅食物呢係打細咗噶啦。覺得唔夠碎呢，你咪可以再撥翻個食物落嚟啦，再打多一陣間就已經得。咁啊，因應個人嘅喜歡啦。咁除咗打呢啲嘅食物之外呢，我亦都攞佢嚟打肉，一樣都係冇問題嘅。後分享嘅呢就係兩件都有關寵物用品，咁我就喺拼多多度買嘅。咁而家呢，我隻狗仔呢就係瞓緊呢一張床啦，咁但係佢成日都摺埋咗，咁對佢嚟講佢瞓得呢就唔舒服。呢我就喺拼多多嗰度呢就買咗呢個騰攬床俾佢啦。知係咪佢知道我買俾佢呢？佢十分之開心雀躍啦。咁呢個騰攬床呢，亦都有埋呢個圓形嘅墊啦。可以俾佢咧就夏天嗰時用啊，冇咁熱嘅。咁呢個騰攬咧，其實側邊咧係可以向上反又得，或者向下反都得嘅。咁我而家仍然都係有啲秋涼啦，咁所以我將佢咧嗰啲床褥仔啊，或者佢個被啊搬落嚟咧，俾佢咧瞓咧，佢就會好開心噶啦。介紹嘅呢就係呢把叫做一件噴霧防止飛毛梳。呢把梳呢咁嘅特點就係話你同佢梳完之後呢，啲毛係可以一餅一餅咁掹出嚟啦，容易清理。另外啲齒呢係好直膠嚟嘅，所以對貓貓呢嚟講都唔會傷害到佢嗰個皮膚啦。而入水位呢就係呢個圓形嘅地方。而家開始亦都踏入春季啦，亦都係貓貓咧開始甩毛嘅時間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考慮買呢把梳咧，同你嘅貓貓咧係梳毛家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下次見，希望你哋多啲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，拜拜。